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個 Jimmy Ho， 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宮廷御宴呢度啊，一齊嚟食飯啊！位於列治文山、Waldwick 同埋 Bayview。咁今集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今次喺宮廷御宴呢度呢餐晚飯嘅經歷。宮廷御宴呢一度啊，你只要食滿49.9咧，就可以用19.99嚟食呢個北京片皮鴨二食啦。哇，真係好抵喎！咁我今次咧就揀咗呢一個咧清蒸游水生晚青班嘅套餐，價值係148蚊加稅㗎。原價咧，如果你想追加北京片皮鴨咧，就要38.8。而家推廣期間咧，我19.99就可以追加呢隻北京片皮鴨啦。另外呢個套餐咧，你仲可以自選另外4個小菜㗎。我今次選擇呢個青班套餐，係因為我見到佢哋魚缸裏邊咧有好多青斑，而條條咧都係好生猛游緊水㗎。隻片皮鴨你唔好睇佢咁平，但係都幾靚仔㗎。隻鴨嘅 size 咧都有返咁上下。而家喺多倫多啊，平時燒臘鋪啲燒鴨啊都要30幾40蚊一隻啊。咁而家喺宮廷御宴呢度咧，19.99就食得到呢隻片皮鴨。我啊真係覺得咧好抵㗎。咁你見到咧佢都片到咧幾大碟個鴨皮出嚟㗎。啲海鮮醬啊、青瓜、葱同埋啲薄餅啊，全部齊晒㗎啦。片皮鴨二食咧就係斬件啦。隻鴨咧斬完件之後咧，佢成隻砌翻出嚟俾你睇，個賣相都唔錯㗎。片皮鴨咧個色澤都幾靚㗎，幾柔潤㗎。皮脂肪同下邊嘅鴨肉咧比例咧係好平均㗎。片皮鴨嘅皮咧夠脆，鴨肉咧嫩滑咧而唔乾柴。用嚟包片皮鴨個皮咧薄得嚟咧又夠煙韌，唔會好容易爛。配搭咗咧清爽嘅葱絲同埋青瓜，點少少海鮮醬調下味。呢一隻片皮鴨咧做得到咧，佢個每一啖咧嘅味道同埋質感咧都好平均。雖然啊佢唔係我喺多倫多食過最好食嘅片皮鴨，但係19.99就食得到咧咁嘅水準，我覺得啊真係冇得輸啊！片皮鴨二食咧係斬件。你見佢剩翻落嚟嘅部分咧，都仲有好多鴨肉㗎，食唔晒咧，打包翻屋企，第二日愛嚟煲粥咧都唔錯㗎。呢條清蒸游水青班有1.75磅重，少少芫茜，少少葱，加埋蒸魚豉油。呢條青班咧蒸得咧都 OK 合格㗎。如果蒸嘅時間短翻丁丁咁多咧，啲魚肉咧會滑啲，同埋啲魚鱗咧可以清潔得乾淨一啲，唔使而家咁啖啖都食到啲魚鱗。不過總括嚟講咧，我收貨㗎。咁樣呢個清蒸青班套餐咧有20幾款咧小菜喺下邊，你可以揀4款㗎。咁我就揀咗咧呢個順德煎魚餅同埋煎蓮藕餅，呢個喳喳聲嘅姐姐走地雞煲，呢碟生炒臘肉芥蘭，同埋用新鮮菠蘿做嘅咕嚕肉。姐姐雞煲熱辣辣，沙沙聲夠晒鑊氣，有啲薑片啊、葱啊、洋葱啊咁樣爆到咧好香㗎。係啲雞咧就多骨咗啲。呢碟炒臘肉芥蘭裏邊嘅臘肉咧就好肥美㗎。而啲芥蘭咧亦都炒得唔錯，好爽脆。臘肉嘅鹹香味同埋芥蘭嘅甘甘地青菜苦味好夾嘅。4塊煎魚餅，4塊煎蓮藕餅。其實煎蓮藕餅咧就係啲煎魚餅加咗咧啲蓮藕喺裏邊咁嘅啫。咕嚕肉做得到咧個醬汁嘅甜酸咧程度平均，同埋外邊層皮脆，裏邊啲豬肉咧肥瘦適中同埋嫩滑。咁我今晚咧喺宮廷御宴呢度咧食呢一餐咧，味道我覺得係可以嘅。咁啊夠鑊氣啦，啲小菜咧夠熱啦。佢又冇話有邊樣嘢咧食完之後令你嘩一聲嗰種感覺，但係咧啲嘢咧都係好穩打穩紮嘅，同埋咧係啲好正宗嘅傳統嘅粵菜嘅味道。香港人喺呢度食飯咧會覺得舒服嘅。
餐飯食完之後呢，仲有糖水同埋甜品送。咁今晚嘅甜品呢，就係合桃酥啦，同埋西米紅豆沙。碗紅豆沙呢，有好香嘅陳皮味道，我仲揾到有成塊陳皮喺度添。咁今晚埋單呢，現金結算有12% 嘅小費，總共食咗212個6毫半。我啊覺得呢係幾抵食嘅。其實宮廷御宴呢度呢，佢有另外一個呢片皮鴨套餐㗎。咁呢個套餐呢，就同我今晚食呢個呢青班套餐呢，其實係一樣嘅。因為我今晚呢食嗰個係青班套餐，就加19個9毫9呢，就有片皮鴨食啦。咁但係調翻轉頭呢，佢嗰個片皮鴨嗰個套餐呢，佢亦都可以加錢呢，就係佢大概要加成40幾蚊呢，先有一條青班食。咁啊〜精明嘅觀眾們，你計下條數，咁啊，梗係叫呢個青班套餐，跟住加錢食嗰個追加嗰個片皮鴨，係抵食好多啦。今餐嘅飯後感啦，咁宮廷御宴嘅呢一個青班特價套餐呢，我覺得係幾抵食㗎，係啊，唔錯㗎。咁啊，另外更加抵嘅就係呢，咁你喺呢度食嘢呢，你食滿49個9呢，就20蚊就食到呢嗰個北京片皮鴨意食啦。咁啊，即係佢呢個特價真係非常之抵嘅，我覺得。咁味道方面咧，都好穩打穩紮嘅嚇。咁即係一啲好傳統我哋食粵菜嘅味道啦，即係我哋香港細個食粵菜嘅味道啦嚇。咁就即係而家好多咧我哋嘅即係中餐嘅餐廳咧，就算佢係話食粵菜都好啦，咁佢都可能會混合咗其他譬如川菜啊，或者其他嘅即係地方嘅味道落咗去嘅。咁宮廷御宴呢度咧就真係傳統嘅粵菜嘅味道就食得到嘅。咁樣就味道 OK 啦，唔錯啦，穩陣啦，好穩打穩紮啦嚇。咁即係佢唔即係呢個套餐咁平咧，咁嘅價錢咧其實都冇得輸㗎啦嚇。咁即係如果大家家常便飯嚟呢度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